哇，咁危險啊！好大頭蝦㗎，可能真係留翻喺香港會好啲。不過如果想過一個咧充滿聖誕氣氛嘅聖誕節，都唔一定要去外國嘅，香港都可以㗎。就好似今日開幕嘅冬日美食節，我哋一齊睇下有啲咩好介紹。聖誕節梗係要食翻餐好㗎啦！想一次過食盡中西日韓東南亞美食，可以嚟呢一個美食節。今日喺會展開鑼啦，為咗食可以去到幾盡呢？排頭幾位嘅 Simon 朝頭早7點鐘就嚟到排隊啦。7點鐘啊！你喺邊度嚟啊？沙田咁早過嚟，其實為咗啲咩咧？搶平嘢咯！搶平嘢嗱，真係要問下你啦。咁即係有攻略啦，有冇話諗住買啲咩先？我諗鮑魚啊，有機嗰啲嘢咯。咁諗住一陣入去就即刻衝入去噶咯喎！梗係啦，又唔使咁心急嘅，場內大把1蚊貨品俾你哋掃啦。1蚊鮑魚，每個時段只限100隻，咁筍梗係排晒長龍啦。試一啖咧，好味啊！好味，好唔該你。你又排咗幾耐啊？一陣啫嘛。而家有隻鮑魚喎，你覺得呢隻鮑魚如果幾多錢話1蚊雞，抵唔抵啊？抵1蚊雞啫喎！1蚊一包水餃，每日名額只限10個。哎呀，排第11個呢兩位小姐就慘啲咯。哦，你哋而家有感覺係點啊？我唔係嚟睇下啫。我睇下啫，哦。呢個攤位仲有1蚊一手任攞馬卡添啊！我自問我隻手都唔算細，等我試下睇下我攞到幾多先。耶！我攞到221 gram 啊！等你攞，即刻放下先，成績如何152克。你滿唔滿意自己成績啊？滿意啦，咁啊，滿意。喂，大兩年你一隻手，點解你可以2隻手嘅？我細個啊嘛，因為我細個。好啊。姨婆，睇嚟好似你仲開心過佢喎。咪梗係啦。點解嘅？有嘢攞。咁你自己咧？你諗住如果你自己得一隻手，你可唔可以攞到咁多啊？梗唔得啦，我隻手唔細啊。佢2隻，我得1隻，佢唔俾我2隻，俾我2隻我就多啦。你得唔得俾我2隻？用1蚊亦都可以品嚐西方美食，成隻原價24,500蚊嘅西班牙黑毛豬火腿，俾低1蚊就可以食到20克。食完豬嚟翻份牛咧，加拿大豐門牛柳1份5粒都只需要1蚊啫。俾多9蚊都有唔少筍嘢選擇㗎，好似冬蟲夏草10蚊一樽，西班牙白豬火腿都係10蚊一碟，嫌1蚊鮑魚唔夠攝牙啦，65蚊嚟份鮑。